歡迎收睇環進好房頻道，我係主持人 Jodo 阿進啊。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咧係雙匯長隆灣，相信好多港澳朋友咧對呢個項目都非常之熟悉啊。咁呢個項目咧，依家首期10萬蚊就可以買到啲單位啊，同埋咧依家啲特價單位非常之多。咁我哋可以睇翻咧門口呢個位置啦，右手邊咧直上就係我哋嘅港珠澳大橋，翻香港、翻澳門都非常之方便嘅。咁我哋依家接落嚟咧，我哋入小區去睇一睇我哋呢個會所同埋屋苑啦。依家就進入到小區裏邊啦，咁可以望到咧，我哋小區咧中庭呢個位置咧係一個露天嘅超大泳池，泳池落邊呢度咧就係業主嘅健身會所啦。咁裏邊咧乜嘢器材都有，咁呢個咧唔係免費嘅，係要收年費。一年咧大約係2000蚊。我見到呢個係專屬業主嘅一個健身會所，有男女冰室，往裏邊就係我哋嘅健身器材，樓上咧就係有泳池。咁成個小區咧總共有6棟啊，先去睇93平方嘅3房2廳。可以見到咧每一棟嘅一樓大堂啲裝飾物都各有各嘅風格。2梯4戶，2個電梯。我哋今日嚟睇呢一戶95平方嘅3房2衛，可以見到成排嘅櫃都係做俾你嘅，呢啲實木基本上使用痕跡都好微。成個廳嘅開間咧係去到3.3米。我哋陽台嘅景觀望出去咧係園林景嘅。嗱，可以睇到我哋呢一戶咧係側邊見到呢個豪江景觀啦。咁小區嘅呢個泳池就喺呢個位置，會所喺呢個位置。呢度仲有個專門嘅一個洗衣機嘅位置，可以節約翻呢個空間嘅使用啦。廚房呢個位置咧係做咗一個 U 字形嘅，呢度有個明窗，全部呢啲咁嘅烤漆櫃、西門子嘅3件套，冇洗碗機，又配埋個可以嘅冰箱俾你。嗱，呢個背景牆都係開發商嘅膠標，同埋細戶型佢嘅膠標都非常高，全部嘅門板都幫你做晒。呢個係最細間嘅一間房，可以見到啦，3間房嘅景觀都係睇豪江景嘅，非常靚啊！呢度係公共衛生間，做咗3段式嘅一個分離，洗手盆、馬桶同埋沖涼區，有個明窗嘅。呢個係一個落地窗，呢間房比較細。主人房呢個位置咧，擺咗一排嘅櫃啦。咁佢呢個係臨時嘅，後期我哋自己做一啲定製啦。咁呢度係主人房嘅衛生間啦。帶到呢度咧係唔係好興做嗰啲浴缸嘅。咁主人房擺個1.8米嘅床都冇問題。主人房嘅景觀都非常靚，可以望到泳池同埋呢個豪江景。咁我哋睇完呢個95平方嘅戶型咧，依家呢一套業主急賣，樓層咧就係低樓層咯。依家睇嘅係第2套112平方嘅橫廳啊，佢交標咧真係好高啊！長隆灣嘅所有交標全部都係啲實木，好硬淨。氛圍燈呢啲都係標配，同埋呢度咧就係直情可以坐喺度換鞋。呢個係112平方嘅橫廳，睇起身個廳非常之闊。業主咧買過嚟之後咧自己住嘅，裝修嘅後期都使咗啲錢。個廚房就係 L 字型嘅廚房啦，西門子3件套。因為呢一期嘅咧係唔配嗰啲洗碗機嘅，如果後期有需要裝嘅話咧，可以把呢個消毒櫃換成個洗碗機。呢個廳真係好闊，好闊落啊！呢啲中央空調都係交標嚟嘅。業主呢啲家私咧，基本上都係留低。呢度咧係3間房。我哋首先睇右手邊呢間房，到頂嘅櫃都係幫你做晒。
同埋可以見到業主基本上冇咩居住嘅痕跡。呢度係中間呢個衞生間。呢間房咧都做咗到頂嘅櫃，擺張米五嘅床，同埋嗰間細房望出去嘅景觀咧，就可以見到豪江景嘅。我哋主人房呢度咧做咗個 L 字形嘅櫃啦，呢度仲有個梳妝台、衞生間。我發現主人房衞生間都大好多喎，比公衞仲大。呢度就係米八嘅床。可以見到咧，主人房呢度係連接客廳呢個陽台嘅。哇！成個山景無遮擋啊，真係仲可以望到少少嘅豪江景啊，係嘛？呢套房依家目前業主300萬以內可以賣，290萬左右咯。業主一手買過嚟成去到360-70萬啊，蝕足100萬賣。今日推薦俾大家嘅呢兩套單位咧已經睇完啦。咁如果咧對呢兩套單位有興趣嘅朋友咧，想實地睇樓咧，可以喺視頻上方咧去聯絡我，或者訂閱我嘅頻道啦。持續關注阿俊，阿俊會帶大家嚟睇灣區嘅更多好房。拜拜。